呢隻發你有梁榮忠同埋 Elman 嘅，終於都等到佢嚟啦！哇，正啊 Acid Rain 啊！係啊，就嚟自 Acid Rain 嘅系列啦。今次就有3件啊！哇，大件係啊，陣間先講。好，呢件大件，大件係啦，陣間先講呢個。唔該借你。先講咗呢兩個先，就係嚟自Noah裏邊啊！哇，有5號同埋6號啊！5號就係 Valerius， 6號 Escort L。嗱，睇睇佢嘅真身係點樣先啊！嗱個盒咧就一如Acid Rain 嘅1:12嘅系列啦，係咁就開咗呢一個天窗啦，係啊，佢3面窗啊，係啊，可以睇到係點樣啦。所以呢個咧，我嚟收藏已經係好開心，係喎。因為譬如你咁樣擺你就見到啦，即係見到佢嘅造型啦，係咁樣擺咧就見到件貨啦，係啊，咁樣擺咧就淨係一個 display 嚟嘅，所以個盒我已經好中意啊。嗱，咁其實咧，關於佢今次呢兩個角色咧，兩個都唔同啊，兩個好唔同添啊。係啊，當然咧，擺低呢個喺呢邊咧，我即係雖然咧你唔可以咁樣分。但係我係中意呢個多啲。哎呀，咁啱啦，我中意呢個多啲喎又。咁啊，介紹咗你嗰個先。好，嗱呢個咧就係你看似一睇就知就係着咗裝甲嘅系列。係啦。嗱，佢呢個咧係嗰啲人工裝甲服啊嘛。係啦。即係穿咗上身之後咧，你就可以令到有個金屬外骨架。金屬外骨架令到佢可以持有一啲更加重火力啲嘅武器嘅。係啦，又唔使怕嗰啲咩後座力啊咁樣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第一樣嘢有嘅。你就喺個背包上邊，係已經有晒嗰啲連接。係，哇！呢個咧個骨架咧真係其實好有心機。咁點解咧？佢整嘅時候咧，即係叫做有啲簡單嘅連動咧，喺你喐隻手嘅同時咧，佢已經會喐晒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另外咧，條腰呢個位又係條腰呢度咧，你譬如烏低身，佢又會咁樣，又有少少連動。佢有少少位可以走盞到啊。即係呢啲咧，我係覺得幾有心思。咁同埋咧，由於佢已經着咗呢套裝甲啊，咁所以佢孭一支重火力喺度咧，對嗰個人本身嗰個負重咧係冇影響嘅。係啦，嗱咁呢度有一支即係自動，即係如無意外應該係自動重火力炮啦，自動追蹤係啊，應該。咁就係講到上半身有呢一個嘅裝甲，係下半身一定有啦，就由腰一路掕到落去腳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你話連咗落去之後會唔會影響嘅可動咧？係冇嘅。係冇，喐埋個膝關節先，又冇嘢喎。冇嘢，咦？係啊，所以佢真係做得幾好啊。係喎，即係話上咗呢一套嘅強化外甲之後咧，其實係對個可動係完全冇影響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嗱咁當然啦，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咁佢唔使，我就唔中意呢套骨架。係啊，但係可以除嘅，可以除。除咗之後點咧？咪冇咗咯。輕裝上陣。輕裝上陣。嗱，咁當然睇埋佢呢一個。嘅配備啦，佢有呢一支嘅機槍啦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佢本身呢一個頭盔都係佢嘅標配嚟嘅。啊，因為你可以唔用啊。係一除咧就好簡單，就掹出嚟，你就見翻飛虎隊，見翻呢一個。咁同埋咧，佢有一個少少嘅特色嘅，就係看似簡單，但係我覺得係一種點睛之作，就係嗰條圍巾。啊，係啊，因為多咗一個唔同嘅質地掛咗上去咧。零舍覺得佢唔同咗嘅。另外我都想講下咧，讚下咧，佢咧心口呢度有個戰術嘅袋啦。咁咧裝咗呢兩個咧看似手榴彈嘅東西，其實又係可以掹出嚟嘅。係喎，係喎。咁呢啲我覺得，幾好喎嚇。咁另外啦，佢其實我覺得佢好玩在咧，就係即係玩呢個人仔咧，都有兩種形態。係啦，即係第一種咧就頭先咁啦，着住晒。骨架，重火力，戴埋個頭盔，總言之係射，係啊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，唔係喎，我要做潛入行動，所有呢啲重裝備咧除晒喺度，就係帶一把簡單啲嘅槍，咁咧又可以有一個叫輕裝嘅形態，呢啲我就好中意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呢一個咧，我好快就要講埋呢一隻先，呢隻就係我比較喜歡嘅呢個。嗱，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呢一個咧本身佢嗰個科幻味再重啲，即係成件事個科幻味再重啲。但係佢呢一個咧，佢同呢一隻咧，佢有一個相同之處嘅，就係大家都有嗰條圍巾，所以我哋 friend 嚟咯。係啊，即係有翻嗰種嘅，即係一個拍檔嘅感覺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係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個你知啦。
sniper 槍。係啊，嗱啲 sniper 仲可以布喺度。係啦，個型海咧，即係做翻一啲咧，佢可以即係一路瞄準咧，一路等緊機會嘅一啲嘅動作。係嗱，咁當然啦，你話喂唔係喎，咁呢個佢嗰個造型咧，咁會唔會唔夠勁啊？係放心，因為有支重機槍，支咁樣嘅你，喂勁氣嗱呢一支咧，呢一支咧，我覺得又係另一個吸引我嘅地方啊！即係將佢擺落去呢度嘅時候，抽住佢咯，抽住佢嘅時候咧，咁又覺得佢另外一種嘅玩法，即係唔使開槍，就咁攞住咧，覺得佢好有型咁樣。嗱，咁另外仲有就係而家呢一個頭盔咧，其實可以換嘅裝甲頭盔呢個。呢個除咗佢係，誒見到佢個機械樣喺度，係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就係透明嘅版本，可以俾佢呢隻眼可以瞄準啦。如果上翻落去咧，其實成個即係個觀感啊，個玩法就係唔同咗啦。呢個咧，因為佢透明啊嘛，佢見到裏邊嘅形態。咁有時候咧，我覺得唔使成日見到啊，所以我好多時候咧又會用翻呢個形態咁裝落去咧，咁我一體性又強啲。係，咁我就覺得呢個咁樣感覺上咧。我係中意呢一個，即係攞住啲重火力咧，就重火力咯，係啊。咩呢個你諗下呢個一睇就知係防彈㗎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你嗰個一睇係玻璃嚟㗎嘛，係啊。咁你呢個攞住支重機槍，咁咪出去肥咯。當然啦，你話而家一次過就出咗2個兵啦，係。咁但係你中意要一個嘅又得，但係我自己咧就會覺得買晒2個，係啊，一隊㗎嘛，因為所有呢啲士兵都係嘅，佢唔同型號咧，你擺多幾個喺度咧，你就會護航咯，係啊，保護住佢咯，係啊。特別係咧，你當佢擺情景嘅時候，即係我就想有好多唔同嘅組合，有唔同嘅變化，係啊，嚇。咁所以去到情景咧，嗱就唔少得啦，就跟住呢個載具，載具係好緊要嘅，攞個盒上嚟睇睇先。好，一個盒咧。都好強橫下，好靚仔。嗱，今次呢個 ARV001啦，咁呢一架咧紅黃啊，係即係呢一隻嘅車咧，咁我覺得就係我哋擺情景係真係一絕啊！一絕。嗱，首先當然呢個盒都有翻咁上下 size 嘅嚇，咁後邊咧亦都俾你睇到。我哋先擺埋一邊先，唔使攞走住。點解咧？大家對比一下嗱，依家呢架咧就係佢需要簡單組裝嘅，但係嗰種組裝咧只係譬如將嗰個胎或者少少嘅武器安翻落就 OK 啦。咁但係點解會攞埋出嚟睇睇咧？係而家你見到咧，呢架車好似好寡、好素啊。係咁唔係喎，呢度有好多嘅公仔喺上邊喎，即係唔係嗰啲人仔啊？係有好多嘅sticker 喺度嘅。係咁冇咗嘅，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咧，其實 sticker 好多啊，好多，你中意黐落車底都仲得啊！而且咧，佢全部有晒好多唔同嘅花紋啊，好多唔同嘅 marking 喺度啊，任你揀。係啊，唔同嘅色彩都有啊。咁所以呢一套嘅 sticker 咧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唔想而家即係俾大家睇到我練咗好多注，所以俾大家睇到佢一個平滑嘅狀態先。咁呢個咧之後我哋就會先再貼上去。但係我都好中意呢一個選擇。咁大家咧，你又唔使一定跟翻個盒佢嗰種嘅 marking 咁樣去練喎。你根據自己喜歡咧，點樣換都得喎。所以呢個我覺得呢一個唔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再貪心啲咧。再多啲我都仲高興，因為通常黐到啲行李箱咁喎。係啊，因為通常咧呢啲游擊部隊咁樣咧，佢會黐咗嚟黐。係咁連咗都係上去，咁就會覺得好正啊嘛。嗱，講翻正話，如果我哋玩個兵要擺個情景咧，載具就真係唔少得嘅。嗱，今次呢架載具咧係你看似簡單，其實裏邊有幾多堅力。係啊，嗱，首先所有咧係獨立懸掛系統啦，前後都有。係啊。獨立懸掛系統啦，有聲啦，一行有呢個機車聲，係啊，重要就係咧，如果大家細心去睇咧，佢後邊嗰度咧，係佢個 engine 所有嘅餡咧係好 detail 嘅，係啊，冇馬虎嘅，即係所有嘅餡係冇馬虎嘅。咁另外，咁你見到有啲燈啦，係，咁啲燈有冇嘢嘅咧？
啊，咁你見到呢度喺個上，即係嗰個車尾座位嗰度咧，隔離有個掣啊，究竟咩掣咧？只要推上去咧，撳一下着燈，再撳死火燈，係啊，再撳打燈，打左跟住打右，跟住就熄燈啦。嗱，呢個咧我覺得幾有趣嘅，簡簡單單幾種着燈嘅展示咧，咁就令到成件事就唔同咗啦。係，因為如果譬如話我夜晚想幫佢影相，咁喂好似寡咗啲喎，咁但係你簡單地着咗個燈咧，就唔同晒啦。哇！呢一個咧就好似真係好似夜間巡航咁樣，係啦，就可以去慢慢揾佢嘅路啊咁樣。嗱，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咁如果呢個你打開咗佢，裏邊軚盤係可以連動翻個轆個車胎，即係真係做翻個轉向嘅。呢個咧係當你把玩嘅時候咧，就多咗一份真實感啊！係啦，啊，而且咧佢嗰啲咪錶啊嗰啲咧整晒出嚟，係啊，都好靚仔嘅。係啊，嗱咁另外咧，佢呢個棍波車啊嘛，又喐得，呢度係喐得嘅，係可以去翻適當嘅波段嗰度嘅。嗱咁當然啦，呢一個波段嘅位咧，咁我就覺得大家玩嘅時候可能要多少少小心嘅，因為呢個本身佢個波棍嗰條棍係比較長，咁同埋比較幼啊。咁如果大家把玩嘅時候咧，係啊，咁呢個就小心，係啦，小心啲啦。咁同埋呢個軚盤都係嘅，佢嘅轉向係幫到啦。咁但係佢轉向都係一個用一個塑膠嘅成分咁樣裏邊，咁所以咧喺佢冇咁粗暴，係啦，多少少嘅溫柔。咁另外咧呢一個咧，我一拆出嚟嘅時候，呢個位咧我就特別覺得加分。點解佢個倒後鏡有張貼紙貼住嘅咧？原來就係保護住呢個鏡面。原來呢個真係有倒後鏡嘅功效，真係可以望到嘅，真係可以望到嘅。咁所以調校嘅時候咧，咁個司機就真係可以睇到後邊有啲乜嘢。同埋另外一點咧，我都幾中意嗱，即係大家聽到聲啦。咁其實咧，佢車底咧呢度咧有個位，俾你一拍，係啊，咁咧就冇咁明顯嘅聲噶啦。係啦，就任你揀嘅。好多時候咧，而家你玩1:12嗰個系列咧，咁大架嘅載具喺坊間係真係偏少嘅，因為佢本身個 size 要咁大架啊嘛。所以今次 XRANGE 出呢一個載具咧，我就覺得係補完咗好多嘢，就俾你基本上係1:12嘅 figure，係啊，都可以擺落去揸呢架車。咁當然啦，我就梗係跟隨原著，跟隨原著咧都係 XRANGE 嘅系譜裏邊啦。嗱，兩邊咧呢度留咗一個位嘅，就可以俾你放啲雜物啦。咁當然咧，司機位佢可以有少少前後嘅喐動，咁啊因應究竟佢坐嘅時候嗰個需求啦，嗰個人偶咧，佢係大細咧，可以褪前褪後啦，坐啱個位啦。咁而另外咧，我中意嘅就係呢一個後邊呢一個，因為後邊呢一個最正嘅位啦。係啊，呢啲上邊有一啲重火力嘅機槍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喎，我中意佢輕裝啲得唔得？係得嘅，因為成個機槍可以拆出嚟換，係可以拆咗佢嘅。攞出嚟之後點咧？我中意俾翻佢揸都得，咁啊有個座喺度啦。係啊，咁同埋咧，佢有啲配件可以換咗啦。咁呢一個咧又可以有唔同嘅裝備，又可以換咗佢啦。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喺呢一架載具裏邊咧係有嘅，仲可以有埋 effect parts 啊！呢把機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就會變咗超強火力啊！坐喺個車頂度係咁射啊！係啊，呢一個咁可能有啲朋友們咧就會覺得，我連個車頂都唔想要，我想佢再輕巧啲得唔得咧？得嘅，因為呢個係可以拆開嘅。咁你要加翻落去咧，咁甚至乎呢一個椅咧，其實你都係要裝落去嘅，都可以唔要。咁啊變得再輕巧啲。咁佢就唔係一個有火力嘅一架載具，就變咗一個真係愛嚟運輸嘅載具啦。係啦，係啊。咁但係火力咧，都可以自己擺嘅，可以自己咧呢度有個座俾你啊，好貼心。坐副駕駛嗰陣時咧，自己擺翻個座喺度，咁你又可以射擊啊。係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想買呢一架咧，我就覺得
就應該要買埋佢相同比例嘅人仔啦。係啊，咁可以擺埋一齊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所有嘅武器啦一齊玩啦，一齊玩啦。嗱咁譬如呢啲我就話講咗，佢兩邊有個位可以擺啲嘅雜物喺度咧。咁譬如佢一啲嘅晾住啲武器，係啊，即係呢啲咧，其實佢又可以放喺隔離嗰度，放喺呢邊咧。咁你放喺隔離嗰度咧，咁你變咗佢就可以多啲唔同嘅玩法啊嘛，即係變咗有好多唔同嘅展示方法。你可以我嚟當一個情景去擺啦，又或者係影相啦，咁我就變得多咗好多可能性啊！咁我就覺得咁啊真係好玩。咁而家如果出到呢個 size 嘅載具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我就唔會將佢擺入去玻璃櫃裏邊啦。你會直接喺度玩，直接喺度玩啦。咁同埋某種程度上咧，呢架咧，我會覺得係佢有啲塵啊，又或者係應該要有嘅，係應該要有嘅，係應份嘅，係冇理由咁乾淨啊。係啦，咁所以 X-Wing 咧，我就覺得可以係一個風塵系列，可以擺到玩啊，因為佢又唔會話風特別多嘅。因為如果你經常把換咧，其實佢係你自動嗰啲係會散咗噶嘛啲塵，但係咧有啲位咧佢會積咗喺度噶嘛。咁嗰啲嘅舊天然舊化咧，我就覺得趁佢咧就真係一轉。所以呢個咧我就係平時擺度就係隨意地玩，咁你可以隨意地幫佢哋轉下啲 pose 啦。咁我都係忍唔住啊！我都要揸翻，我淨話一路擺咗幾日咧，念念不忘。係啊，就係呢個 sniper 槍。我就中意佢呢一個 pose 啊！即係企喺上邊咧，有種居高臨下咧，一個及住你班友仔。係啊，同埋即係好似好感覺上好粗暴地，就係咁樣企上去，即刻咧就可以有一唔鋸啊掹槍肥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呢一個咧就似喺酸雨戰爭裏邊嗰種嘅戰鬥模式咁樣。我好中意呢一個。咁樣擺，咁當然咧，佢應該企埋喺度，又或者即係除咗個裝甲之後咧，就坐喺司機位上邊啦。所以咁樣擺嘅情景咧，咁就覺得哇好正嘅。咁當然啦，唔少得嘅，着翻個燈先。喂，咦？唔係應該着多下呢個咁樣？斬下先。係啊，咁如果夜晚擺呢個情景喺度咧，幫佢影下相啊嘢，真係幾開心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傾個麥，繼續為大家開多啲唔同類型嘅玩具，又或者講下動漫周邊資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 ，subscribe、share， 俾個 like 同俾啲 comment 我哋，因為你嘅支持對我哋好重要嘅。可以嘅話，用你哋嘅方法去支持我哋咧，請我哋飲杯咖啡或者食個早餐都冇人歡迎。最緊要隨心隨意就 OK 啦。當然要靠你哋嘅網絡話俾身邊嘅人聽，有傾動漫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我哋都有 Facebook 面書專頁嘅，希望大家 follow 埋啊！我哋日日都會同大家傾動漫，下次繼續再傾過啊！拜拜。